如果講翻我最欣賞啦嘅港超球員啦，其實當然好多個都好多個叫做外援或者本地球員都有能力，咁但係有一個球員令我好深刻，其實係福田健二啊。福田健二係嗰陣時我喺 YFC 奧迪嘅隊友嚟嘅。其實咧近年其實 YFC 奧迪之後，我係好少遇到一啲投槌了得嘅隊友嘅，而嗰一年咧，我係不停做好多傳送，因為我嘅習慣就係落底傳中或者好多傳中 early crossing， 即等等啲傳中。而福田健二佢亞洲人、日本人嚟講，佢個投槌係好好，係供應好好，即佢係好識得捉個 timing， 佢唔係企喺度頂啊，即可能啲鬼佬會習慣企喺度頂，佢係會打橫攝出嚟捉個 timing 去頂個波，所以呢個係佢嘅優點嚟。咁而嗰陣時喺奧迪，嗰陣時第一年出嚟踢係踢得，我覺得都叫做踢得唔錯咧，係因為佢停到個波，再供應到俾我之後，我又可以再供應翻俾佢，即係呢個係我比較深刻同我比較中意嘅嘢嚟。咁及後之後，我之後踢其實就冇乜再夾過一啲高大同埋投槌了得嘅隊友。咁呢個係其實我都覺得幾搞笑嘅，即係對我嚟講，其實我一直都有諗一樣嘢，係啊，即其實可能我自己每個強都有不同的特性，可能我如果夾一些可能高大一些投槌了得一些的中鋒，可能我會踢得順勁一些，即不出奇的，不出奇的。因為其實如果你看回可能我在深水埗，今年我少踢，因為今年我有些傷啊，上年踢我攞第三，即全華人攞第三，其實我都即做到即好多都是傳中球啊，即可能助攻俾港威，助攻俾 Nicholas， 即佢哋等等，其實好多都係嚟自傳中。咁因為呢個始終係我嘅慣性啦，咁但係現今足球嘅進步就係而家嘅逆風係即唔能夠淨係出波啦，一定係要做多啲入去射波嘅嘢咯。咁當然呢樣嘢其實我亦都自己喺度不停改變緊嘅，即呢樣嘢我覺得因為時代進步之下，自己都要進步。係啊，即係呢樣嘢係好公認，亦都唔知球迷們其實有冇留意到個現今足球嘅轉變都係咁。